Number 2. Simplify xy to the power 6 all over brackets x to the power minus 8, y to the power 5 to the power 2, and express your answer with positive indices. 咁而家熒幕所見呢一條題目咧，係改編自2018年嘅文憑試數學必修部分嘅1卷嘅第2條㗎。咁首先第一件事咧，呢條數咧我哋要拆個括號先啦。咁我哋咧要留意嘅地方咧，就係當你拆括號嘅時候咧，咁咧 x 嘅負8次方 y 嘅5次方，然後括號取2次方㗎嘛。咁個2咧係會乘咗入去嗰個括號入邊。於是乎咧就會變咗咁啦 ，x 嘅 y 嘅6次方啦，除以啦x 嘅負8次方啦 ，y 嘅5次方啦，然後括號咧就取2次方嘛。咁於是乎咧就係咁咯喎，就等於咧x y 6次方除以 x 啦。咁你負8乘落個2度咧就變咗負16啦。跟住咧 y 嘅次方咧。因為咧5乘咗落去2度咧就變咗10啦。好，咁去到呢一步嘅時候咧，我哋要考慮幾樣嘢，就係咧我哋要 x 去考慮嗰個嘅指數啦，同埋 y 咧係去考慮嗰個嘅指數嘅。咁我哋咧個原則就係咧通常會大減細嘅，然之後咧大嗰個咧就會決定咗個x 或者個 y 咧放喺分子定分母度。咁我哋咧先望一望嗰個 x 先啦，先望望個 x 先啦。由於咧我哋留意到x 嘅次方嚟講咧，分子咧係涉及1次方嘅，而分母咧係涉及負16次方。咁由於1咧係大過負16㗎，咁我哋用1去減個負16，咁所以就上減下啦。而咧分子嘅 x 嘅次方咧係大過個分母嘅 x 嘅次方，咁所以咧就會變咗咁咯喎。x 咧就1就減括號負16次方啦。至於分母方面啦，類似地啦，我哋去比較一下，因為嗰個 y 嘅次方嚟講，喺分子咧係6次方嘅，分母係10次方。咁我哋知道咧10大啲，咁所以 y 咧喺分母嗰個次方咧係大過喺佢分子嘅。咁於是乎咧就會用10去減6，而且咧就會將個 y 咧係放喺分母嗰度，所以咧個分母咧就會變成 y 嘅10減6次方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化簡一下嗰啲指數啦，係咪啊？咁 x 咧就會17次方除以咧 y 嘅4次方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就化簡完呢條數啦。咁希望呢一條嘅短片對大家有幫助啦。我係戰地記者黃恆之，為大家報道。Thank you very much. Bye.